魚店長手把手教你整土心葡菜。咁今日我哋要整嘅咧就係免治豬肉啦。薯仔咧就切粒先啦，之後咧都將啲洋葱咧就切粒嘅，切到咁樣咧細細粒咧就差唔多噶啦。啲食材就準備好晒啦。咁我哋有啲咩咧？有呢一個肉碎啦，用嚟爆香嘅蒜頭啦，切咗粒嘅一啲薯仔啦，同埋就係洋葱啦。呢啲豬肉咧，其實我哋需要醃一醃佢，加少少豉油啦、鹽、白嘅胡椒粉、少少老抽。其實我哋都會用到鷹粟粉嘅。我加多少少油上去咯。點解佢嘅免治豬肉會叫免治呢個詞語呢？咁其實咧，免治豬肉嘅葡文叫 mince， 同埋咧咁啱得咁巧咧，肉碎咧英文係叫 mince 咯。咁所以其實佢哋，我覺得佢哋應該係有少少關聯嘅。免治 mince 跟住 mince 呢幾個 term。咁點解咧？今日咧，我哋會諗住要煮呢一道菜咧，就係因為其實呢一道菜咧係我哋家庭嘅，無論係聚餐都好，或者係日常飲食都好咧，佢係其中一個我童年回憶一定會有份嘅一道菜嚟嘅。一嚟佢好簡單啦，二嚟咧即係去讀書嘅時候咧，經常我都會煮嘅，同埋咧佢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經典嘅一個土生菜嘅代表嚟嘅。呢個就係一個好地道、好家常嘅免治豬肉嘅做法啦。搞掂啦！咁好啦，我唔客氣啦，依家試下我嘅手藝如何先。我試下先。我平時咧都係用筷子食嘅，因為咧平時除咗有免治之外咧，仲會有其他菜啊，即係菜心啊，或者其他肉啊咁樣嗰啲咧，所以會用筷子食。但係咧，今次就係得免治嘅話咧，我又想攞個羹。相當唔錯，雖然同平時屋企嘅味道唔太一樣，因為始終每個人煮嘅個味道都唔同嘅，但係都好好食啊！因為其實真係要撈飯，一定要撈飯食佢先好食。其實我對呢一個菜咧都幾有信心嘅，因為之前都有一直煮過嘅，今次都幾滿意嘅。其實好多澳門茶餐廳咧都會有呢一道菜嘅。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個太陽蛋喺上邊啦，咁又或者佢會加埋其他嘅一啲雜豆咯，即係例如可能係粟米啊、青豆啊，同埋一啲紅蘿蔔喺入邊嘅。佢有時候咧唔係淨係會用豬肉咯，有機會其實都會用牛咯。咁茶餐廳嘅餐牌度咧，除咗有免治豬肉飯之外，亦都有免治牛肉飯咯。咁所以其實呢一道菜嘅煮法咧唔係太單一嘅，咁其實大家都可以發揮你哋自己小宇宙，可以加一啲你哋覺得自己中意嘅元素入去，創新一下咁樣咯。我啱啱咧突然間發現咗一個好有趣嘅嘢，澳門呢個茶餐廳咧，其實有好多咧有啲汁撈飯嘅一啲菜啦，即係例如係摩羅雞飯啊，跟住沙丹豬扒飯啊、非洲雞飯啊，其實佢全部都有汁㗎喎。咁咧，但係咧呢一款咧，佢就係一個乾身嘅免治豬肉，再加乾身嘅飯，但係咧都係非常之好送飯嘅。咁可能呢個咧就係食材與食材之間嘅化學反應啊！估唔到兩個乾身一齊食落去係咁好食嘅。你哋有啲咩居家土心葡菜想知嘅話咧，評論區話俾我聽啦。想知道更多中葡美食嘅話咧，就記得關注我啦。